咁之前喺 IG Story 咪問過大家仲有啲咩想睇嘅，咁其實見到好多人都係對 Order Flow 或者係 Footprint 呢啲嘢有興趣，咁其實可以再拍多一條簡單啲嘅片同大家講啦。咁可能講多少少就係你 Order Flow 呢啲 indicator 或者 Footprint 呢啲嘢點樣配合一個 ICT 嘅策略嚟用咧。咁其實好簡單嘅啫，因為其實只要你明白到 ICT 一啲 concept 背後嘅邏輯係乜嘢，咁你就可以掉落 Footprint 入邊用啦。因為其實舉一啲好簡單嘅例子啦，咁呢條片前半 part 就講咗點樣 ICT 融合埋 Order Flow 嚟用啦，咁後半 part 就可能再詳細講下，淨係有關 Order Flow 或者有關一啲 term 你聽得多，譬如 Point of Control 啊、Value Area High、Value Area Low 啊，跟住，例如啲咩 Delta Change 嗰啲，咁都係啲好普通嘅 term。咁前面 part 就講咗 ICT 嘅 Order Flow 先啦。咁其實最用得最多嘅兩樣嘢，即係或者係之前就有人即係有個好出名嘅 YouTuber 啦，就喺度開始同 ICT 嗰邊嘅人有拗撬啦，或者同 ICT 本人有拗撬啦。咁如果自己有興趣咧，可以去睇翻嘅就係 Andrea，我唔知道點樣讀佢嘅名咧，Andrea Simi 啊，應該係。跟住就同ICT 本人啦，即係 Michael J. Hutchinson 有拗撬啦。咁有興趣自己去 search 下去 YouTube 上面。咁其實佢哋兩個拗撬係有，即係佢哋因為佢哋兩邊嘅 trading strategy 唔一樣啊嘛。因為 ICT 就係、你可以話係一個pattern recognition 嘅一個 strategy 啦，即係你識別喺圖表上面識別一啲形態，譬如3支 candle 中間有一個空隙，咁呢個叫 FVG，咁可以話係一個 pattern recognition 嘅一個 strategy 啦。但係你用 order flow 上面嚟講，或者係即係講 footprint 呢樣嘢，其實你就係睇緊成個 market 每一個價格位上面嘅訂單嘅 aggressive buyer 同埋 seller，即係主動買入、主動賣出兩邊嘅一啲成交嘅數字啊嘛，或者就係睇佢動力呢樣嘢啊嘛。咁所以兩邊嘅拗撬一定有㗎，因為 order flow 嗰邊就會覺得 ICT 係講緊啲即係比較抽象嘅嘢啊。因為乜嘢叫呢一個係一個 FVG？因為 FVG 喺 ICT concept 入邊就係一個空洞啊嘛，或者一個好快成交嘅區域，或者佢講就係一個冇成交嘅區域啦。價格 tends to 回嚟呢個，即係翻返嚟呢個區域入邊啦。所以其實即係兩邊拗撬就一定有嘅，但係點樣我哋要融會貫通，其實都唔難嘅啫。咁最簡單你用得或者即係我自己睇得最多嘅嘢，就一定係你話 FVG 或者就係 order block 呢樣嘢咯。因為其實你明白背後嘅 logic 都得㗎，因為其實 FVG 本身佢背後嘅 logic 就係講緊我喺兩支 candle 中間空隙呢一個位係冇人進行交易啊嘛，即係譬如 chart 呢度，咁喺呢一個空隙入邊係冇人進行交易啊嘛。因為呢一個位係一個快速掠過嘅區域，或者一個好空洞嘅區域，冇 liquidity 嘅區域，所以價格一定要翻返嚟呢度填補翻呢個流動性，再落去或者上翻去啊嘛。所以其實如果你話用order flow 或者 ICT 嚟講，即係footprint 嚟講，咁其實最簡單你就係開一份 footprint chart 出嚟，咁其實就係睇翻咯，究竟呢一個區域係咪真係冇流動性啊？你睇一睇。頭先 mark 咗呢個區域啦，咁你咪真係睇翻個 footprint 嗰度係咪真係冇流動性咯？咁你睇原來呢一個位53至到51呢度，原來真係冇 aggressive buyer 冇主動買入，呢度都係冇主動買入，呢度都冇主動買入，呢度有少少啦，直到去到呢一個位，原來 FEG 嘅呢一個價格區域，即係42.75去到42呢度，其實係有人買入，仲要好大量主動買入。咁我哋咪好清楚咁知道，原來個即係 ICT concept 入邊嘅 FEG 啦，喺 order flow 眼中咧，其實反而係呢一個區域，或者甚至係呢一個區域比較少成交嘅地方，就係呢一個區域就係一個流動性空洞嘅一個位置啦。所以價格，譬如你見到翻到嚟呢個時候有啲阻力啦，咁其實你可以話 ICT 講嘢係啱嘅，因為其實佢自己都研究咗好耐啦，我估，所以。佢然後背後呢啲 pattern 嘅 recognition 一定有用㗎啦，所以唔好話邊一個 strategy 係100% working 或者一定唔 work 或者 bullshit 呢啲啦。咁每個 trading strategy 都有佢自己嘅 work 嘅一啲地方，當然都有啲唔 work 嘅地方。咁拗撬都一定有，咁我哋咪學習點樣融會貫通咯，或者就係、我哋淨係攞好嘅嘢，就抌咗唔好嘅嘢。你中文就係、即係講好啲就係取其精華去其糟粕，咁我哋明白ICT 其實講得啱嘅，原來一個兩支 candlestick 中間空隙嘅地方真係有流動性嘅一個空隙嘅，咁我哋咪再用 order flow 再主動確認咯呢啲區域咯，咁呢個時候 FVG 我哋 expect 價格回調去呢個區域之後向下啊嘛，但係冇喎，呢個情況變咗 IFVG 喎，咁我哋咪真係睇究竟價格越過呢個區域嘅時候係咪好強嘅力量咯？
咁喺 footprint 或者 order flow 上面嚟講，好強力量係咩啊？咪就係簡單啲嚟講，就係你 aggressive buyer 右邊好多主動買入咯。咁你睇翻，哦，原來呢度真係好多主動買入喎。哦，原來呢度都有主動買入喎。咁對於我嚟講，哦，原來呢一個 IFVG 係真係一個 IFVG 咯。或者對於 footprint 嚟講，呢度就係有一個 aggressive buyer 喺呢度咯。咁佢哋兩邊同時間，我相信都會 take long 啦呢一個位，因為呢度都可以係話 delta 一個放大啦。對於 footprint 或者 IC 即係 footprint 或者 order flow 嚟講，咁 ICT 呢度就係一個 IFVG 啦。所以其實兩邊都會 take 同一個 long 嘅。你會發覺其實佢哋個入場 timing 都好似啦。咁通常首先就係 order flow 就喺呢度入場，睇啲 candle 完咗。咁其實 ICT 嗰啲 trader 都會反而喺呢個 candle 入場，因為你要係 IFVG 啊嘛。所以呢個就係第一個用法啦。你要真係用 footprint 嚟 spot 呢一個價格，即係呢一個所謂嘅 FVG 嘅區域係唔係真係一個有空隙嘅地方，即係冇好多主動 transaction 嘅地方。咁呢度要睇翻，哦，真係冇咩主動 transaction 喎。一邊單邊嚟講，咁即係得一邊主動 sell 落去嘛，即係 buyers 呢度冇participate 落呢個市場入邊嘛。咁你咪可以 confirm 到咯。咁其實第二個用法，即係除咗 FVG 呢個用法，咁其實都有用法嘅。譬如就係講緊book 即係 order block 呢樣嘢咯，你訂單法呢樣嘢咯。因為其實你 order block 簡單啲嚟講就係，即係你就係話訂單塊就係呢一個區域入邊，或者就係嗰支單獨嘅 candle 入邊有好多單方面嘅買入或者單方面嘅賣出啊嘛。因為佢係一個訂單塊，就好多 order 集中咗喺嗰度啊嘛。咁我哋咪自己即係你自己可以留意下咯。如果你有 footprint 嘅話，你留意係咪真係呢一個地方有好多訂單買入或者好多訂單賣出咯。咁舉一個 order block 嘅例子啦，譬如就係、即係舉一個最簡單 ICT recognize order block 嘅地方就係、譬如呢一個位啦，呢一支 candle 咧，因為佢係一個上升，即係好大段上升之前最後一支下降 candle，咁我哋咪睇翻究竟 footprint 呢一個位係咪一個 order block 咯？101呢度，咁你咪自己碌翻去咯，有 footprint 呢度101呢一個位，哦，咁我哋咪睇翻咯，究竟呢一支 candle 成支啦，或者某啲區域咧，係咪一啲好強勁嘅 buyers 或者好強勁嘅單邊買入賣出咧？可以話有嘅，有嘅地方喺邊咧？咪就喺呢一度咯，呢個區域入邊咯。因為你可以見到啲咩啊？簡單啲嚟講就係，哦，我單邊頭先呢一個價格區域入邊，即係125.75。去到舉窄啲啦，128.75呢一度係有主動好多買入咯，即係單邊好強嘅買入，因為其實你匹配翻就係52:23、33:10、44:15，咁呢度咪就係一個我哋講嘅 order block 一個好強勁單邊買入嘅地方咯。但係其實佢咪成支都係咧？又唔係，因為其實你見到下面呢度啦，即係125呢度去到124呢度，其實係一個好強勁嘅單邊賣出嘅嘛，反而係，所以呢一個地方就唔叫 order block。咁我哋咪之後留意翻，究竟125.75去到128.75呢度價格回調翻落嚟呢度有冇反應咯？咁我哋可以睇啦，究竟後面即係後面嗰啲 candle 有冇回調翻呢個區域啦？8.75，其實你見到過咗好長之後啦。128.75啦，拉翻呢度。咁其實最之後掂到呢個區域嘅時候咧，你可以睇有冇 buyers 再 tap in 呢個市場咯。即係因為 order block 嘅應用就係價格去到呢一個區域嘅時候會有買入啊嘛。咁我哋咪睇有冇買入咯。你呢個用 footprint 咪可以睇到咯，有冇買入？哦，呢一支 candle 可能我哋就咁睇 candlestick 嚟講咧，即係1935呢一支啦。呢一支可能佢係 tap 咗呢一個鬆，因為係128點幾呢一個區域啊嘛。但係其實佢 tap 完呢度咧，係冇一邊即係冇賣方好強勁嘅動力嘅，反而係啲咩啊？啲 sellers 繼續 sell 緊落去咯。29:0啊嘛，20:18、11:2、11:17呢啲，或者甚至42:13呢度，好明顯就係呢一個好明顯就係一個好強勁嘅 selling pressure 啦，即係賣方嘅壓力就好強勁啦。咁呢個時候我哋咪知道呢個 order block 係冇用咯。呢個時候。因為其實無論 order flow 或者即係 ICT 嚟講，ICT order block 就係講緊當你價格回調翻去呢個區域之後，就希望有 reversal 啊嘛，即係呢個係一個阻力位啦，對於我哋嚟講，或者支撐位啦呢一個位。但係價格落到嚟呢度冇支撐到，冇即係買方即係 buyers 冇 show 一個好強勁嘅 pressure 出嚟，咁呢個位咪冇用咯，對於我哋嚟講。
但係你話 ICT 嚟講，可能佢就睇唔到呢啲嘢啦，因為佢淨係睇到成支 candle 係一個 order block 啦。咁之後佢見到呢個 order block 冇反應，咁就話我冇。咁你要明白點，你要解釋點解冇噶嘛？就係因為你 sellers 都係好強勁咁賣緊落去啊嘛。所以呢啲就係講緊你 ICT 背後睇唔到嘅嘢啦，因為其實你 ICT 一定睇唔到啲 volume 噶嘛，同埋 ICT 佢自己本人都話 volume 係冇用啦，咩 volume profile 係冇用啊，free fall 係冇用啊，咁對於佢嚟講佢冇用就冇用啦。咁因為其實你就咁用 ICT trade 都可以 trade 到唔錯嘅 strategy，因為都有好多好出名嘅 trader 用緊呢啲 ICT strategy 啊，所以冇話啱定錯嘅，只要大家從中明白到就係點樣用 order flow 呢啲嘢，或者就係點樣用 ICT 嚟配合 order flow 嚟用，咁其實都可以即係提高自己勝率啦。因為都係嗰句啦，你呢個市場越多 liquidity，即係越多流動性嘅時候，就係越容易賺錢啦。對於我哋嚟講，因為價格波動得越快啊嘛。咁舉個例子咧，譬如1949呢度，1949呢度啦。49呢度，咁對於 ICT 嚟講咧，呢度係一個 FVG 啊嘛，呢一個位。咁其實對於我哋嚟講，我哋都可以話，即係 order flow trader 都可以話係一個liquidity 一個 low volume lots 啦。對於我哋嚟講，就係好低成交量嘅地方啦。因為其實對比25.0，即係25.107、43、16呢啲，其實右邊匹配翻係得0、0、13、10幾呢啲啫嘛。所以呢一個區域對於我哋嚟講咧，我哋都會期待價格之後係翻嚟呢一個區域進行成交嘅。咁其實你會見到其實 ICT 都 predict 得唔差啦，因為價格都有翻嚟呢個區域，但係冇咁多，就係翻嚟呢度有啲距離啦。所以呢啲情況就係 ICT 有機會判斷唔到啦，就係點解唔翻去呢個所謂嘅 FVG 嗰度咧？就係有冇可能其實對於我哋嚟講，你可以睇翻 footprint 啦。其實有啲時候就係價格去到上方呢度就推唔喐佢啦，6啊、15呢啲4啊，其實你 expect 價格有咁強勁嘅買方壓力嘅時候，係價格繼續推噶嘛，但係佢冇做到呢樣嘢啊嘛，所以對於我哋嚟講就係、我哋有機會就偵測到就係市場嘅買方，即係 buyers 嘅動力完結啦，咁之後掌握住市場嘅人就變咗 sellers 咯，所以見到呢度好多 aggressive sellers sell 翻落去咯，將個價格。所以呢個就係講緊最 basic，你話 ICT 同 order flow 之間點樣配合，就係你好明顯就係睇 IFVG、FVG 同埋 order flow 啲嘢啦，同埋有啲更加簡單嘅用法嘅，咪就係你睇 highs and low 嗰啲 resting order 嘅 liquidity 係咪真係 sweep 咗咯？其實呢個反而係一個更加簡單嘅用法啦，因為其實你就係 spot 一個 high 同 low 有冇真係 sweep 到一個 liquidity 咯？對於我哋嚟講，就係流動性係咪真係有俾人獵取到啊？咁呢啲都係一啲好簡單嘅用法。咁譬如舉個例子啦，求其揾個可能重要啲嘅 high 啦，譬如呢度你見到有一支好長嘅 wick 啦。咁對於 ICT 嚟講，呢度一定係一個 liquid sweep 噶啦，即係呢一個位。即係呢一個價格位，咁呢度一定係一個 liquid sweep。咁我哋咪睇翻究竟 order flow 呢度係咪去到最尾呢度真係有好多主動嘅講緊主動嘅 seller sell 咗落嚟呢度咧，去匹配翻嗰啲 resting 嘅 buy order。咁我哋咪睇一睇咯，即係1214呢度啦。咁就碌翻你自己攞翻 footprint chart 去睇翻啦，1214就係呢一個價格位啦。哦，你會睇到價格呢一支 candle，我哋講緊160呢一個位啊嘛，咁其實你會見到係咪真係有主動落到嚟好多咧？係咪有一個主動 sellers 特登 sell 落嚟去打呢啲 order？你可以話有嘅，因為呢度23啦，同埋前面呢一支好明顯就係啲sellers 掌握咗成個 price 啦，所以其實佢都可以你話 match 翻 ICT 所講嘅，就係主動 sellers 主動打呢個 stop run，或者就係主動 hit 呢啲 liquidity，因為佢哋想食嗰啲 resting order 啦，佢哋想食嗰啲擺咗喺度嘅 limit order，所以呢個情況咧都符合 ICT 所講嘅嘢啦。咁你就可以偵測到，譬如去到最尾呢度啦，有冇啲主動嘅 seller 再 sell 落去冇啦？咁呢個時候咧，呢啲 sellers 咪反而變咗 trapped 咯。即係呢啲賣方，即係呢啲賣家就反而俾人困住咗喺呢度。咁之後咧就有一個我哋 ICT 就係 liquidity sweep 啦，呢一個位咁就向上慢慢細嘅波動啦。呢一段嘅空隙，即係呢段嘅價格區間就係因為 liquidity sweep 呢樣嘢，跟住就配合 IFVG 入場。咁對於其實 ICT 嚟講都好 make sense 啦。咁 order flow 你都可以見到，就喺呢度，呢度就係 trapped sellers 咯。咁呢度咪 absorption 咯，跟住我哋咪呢支 candle 即刻入場咯。咁咪慢慢食一段細嘅波動咯，呢一個位。
所以呢個就係最簡單，就係你點樣用 ICT 結合 order flow 嘅嘢啦。咁有啲最簡單嘅用法就差唔多係講到呢度啦，咁就反而到下半部分啦，就會變咗講緊你點樣用另外一啲嘢，就咁單用 order flow，因為其實前一條片都講咗唔少啦，即係40分鐘嗰一條，咁就可以再講多一次嘅，即係用簡單少少嘅語言，或者就係一個就咁睇翻 chart 呢啲嘢啦。其實都唔難嘅，即係點解話唔難咧？就係因為其實佢都可以話係一個即係你 order flow 呢樣嘢，其實主要就係專注於呢個市場對於而家呢個價格，佢係咪值呢一個價格咯？其實用英文嚟講就係 price versus value 呢樣嘢咯。即係舉個例子啊，你買緊 iPhone 咁樣啦，即係部 iPhone 17係值12,000蚊嘅，但係你心入邊個價格雖然係即係你見到係12,000蚊啦，但係你覺得佢值唔值呢個價格咧？佢個 value 佢嘅價值係唔係值12,000呢一個數字咧？咁如果唔值嘅話咧，即係簡單啲嚟講，你覺得佢太貴啊嘛？咁喺個市場度簡單啲嚟講，如果大家都有個共識就係覺得價格太貴，咁佢就會主動 sell 落嚟咯。如果主動覺得價格太平，咁佢咪會 buy in 咯呢一個位，因為平咪買咯，咁高咪放咗佢咯。咁呢個都係好簡單嘅邏輯嚟嘅啫。所以其實對於 order flow 嚟講啦，最主要你反而會用到嘅嘢就係一啲你要明白到市場上面大家對呢個價格嘅共識啊，即係呢個 value 係咪值呢一個價格，即係你心目中係咪值呢個價錢咯？簡單啲嚟講就係。所以其實你無論拉呢啲我哋講緊 volume profile 呢啲嘢啊，其實所以你要即係拉呢一攞 volume profile，你要主動明白，即係明白嘅地方就係而家價格處於邊個區間咯。咁其實好簡單啦，你如果有對呢啲名詞唔明白，咁你就睇翻之前嗰條片啦，都介紹得幾詳盡啦，就係講翻啲咩主要嘅名詞 high volume loss 啊、low volume loss、failure area high、failure area low 呢啲啦。咁對於呢幅 chart 嚟講，咁我哋 expect 今日個行情係點行咧？咁其實最簡單就係我哋而家處於咩啊？處於一個 failure area low 嘅下方咯。對於啲 order flow 嘅 trader 嚟講，其實價格而家係一個好平，真係好平嘅地方啦，因為佢本身就已經喺呢個value area 嘅下方啦，同埋你有時候可以用啲 weekly 嚟睇啦。如果而家就係即係077呢啲價值咧，其實係咁耐以嚟，即係佢呢個就係一個，即係呢個就係 deep chart 啦。咁其實佢就係結合咗10月24號去到琴日就係11月21號所有價格結合嘅一個大嘅 volume profile 啦，就係一個結合咗好耐 volume profile 啦。咁喺呢啲日子入邊以嚟，你都見到即係橙色呢度就係個 value area 啦。其實佢都係喺個 value area 嘅下方，所以我哋 expect 價格其實之後嘅時間佢係會繼續上升翻去翻一個 point of control 啊，或者入翻呢個 value area 入邊，即係70% 呢度或者68.2% 呢一度。因為而家價格對於 order flow trader 嚟講係太平啊，或者對於大家嚟講都係太平啊，所以平咪買咯，貴咪買翻出去咯。呢個時候我哋就 expect 價格上升翻啦。所以呢個時候我哋價格上升翻嘅時候，我哋 expect 邊啲情況會發生咧？第一啦，邊啲情況有阻力啦？咁其實舉咗好多例子啊，譬如就係 point of control 就係粉紅色呢條線啦，喺呢個時候 point of control 呢啲位一定有一個阻力啦，跟住 value area high 呢度一定有個阻力啦，呢一啲價格嘅地方，同埋一啲 high volume loss 一定有阻力啦。咁最主要都係你見到係 around point of control 呢一個位啦，around point of control 呢一個位啦。所以呢啲情況就係講緊你由一個 daily 嚟講啦，即係呢個係一個 daily，我由0000開始拉到落嚟啦。雖然你可以用一個更加好嘅例子，就係教大家另一個拉法，就係你應該由開盤開始拉啦，即係7點啦，朝頭早香港時間7點啦，呢度開始拉。其實反而呢幅圖就更加明顯啦，我哋價格主要嘅成交量喺邊啊？喺上方啊嘛，所以而家價格係喺一個 value area 嘅出面，咁我哋咪要入翻去咯。咁對於我哋嚟講就係上升翻入去呢一個位，咁最明顯嘅阻力位一定 point of control 呢度啦，跟住就係 value area 即係 high volume loss 呢啲位，咁其實你 expect 呢度都有啲阻力啦，即係呢一個地方有啲阻力啦，跟住呢啲地方都有啲阻力啦。所以呢啲地方有個阻力嘅時候，你咪可以留意今晚有冇一啲可以做 long 嘅 set up 做咯。其實大家可以即係運用唔同嘅 strategy 去幫助自己啦，即係唔一定係淨係用 order flow 嘅，你可以用 ICT 嘅。即係如果你個 ICT 係用咁樣 ICT 啊，或者你用啲最基本嘅 support resistance 都好啊。你只要揾到即係其實 order flow 對於你嚟講有咩用咧？簡單啲嚟講就係、而家價格係處於一個平嘅地方咯。
如果我揾到一個 long 嘅 setup 嚟講，咁就會增加我嘅信心咯。因為本身 Order Flow 同我哋講話，而家價格處於一個平嘅地方啊嘛，係一個 cheap 嘅 price 啦，即係個 value 係比較低啦。而家唔係個 value 比較高啦，但係價格平啊嘛，所以我哋要 match 翻就係我哋喺呢個時候買咯。咁去到我哋心目中個 value 嘅時候，咪放咗佢咯。咁我哋咪揾到 long 嘅 setup，咁我哋咪做 long 嘅 setup 咯。咁如果揾唔到咧，今日嚟講我哋就唔一定會做啦，因為其實本身價格已經處於一個好低嘅地方啦，再 sell 落去咧就唔 make sense 啦，因為價格而家係一個好低嘅地方，個 value 係應該喺上面嘅，但係而家係下面啦，所以我哋 expect 今日價格就會反而係 squeeze 翻上去啦，即係衝上去啦，因為其實你近排發生嘅事大家都知道啦，無論係你打仗啊，或者 Donald Trump 想收購愛爾蘭，即係。之後又係咁徵關稅啊，對啲即係同佢合作嘅國家，所以就即係跌咗咁多啦。其實你見到2026年咁耐以嚟個升幅咧，都已經俾佢直接搞完啦。因為其實你係1月2號呢啲位咧，其實已經跌穿咗啦。所以其實成個2026年嘅升幅係俾佢2日就搞掂咗啦。所以呢啲時候，你結合 order flow 啲嘢其實好簡單嘅啫，就係講緊你見到有一啲好明顯嘅，就係你要判斷到，或者俾個流程俾大家啦。如果用 order flow 嚟講，咁其實即係對於我嚟講，我點用咧？就係你第一啦，你一定要判斷到而家成個大環境下面價格係平得滯啊，定係貴得滯咧？咁而家你咪判斷到咯。而家係平得滯啊嘛，即係無論係 daily 嚟講都係平得滯啦。跟住呢個就係 composite 嘅成個大環境嘅情況下都係平得滯啦。咁所以我咪揾到 long 嘅 set 咯，我咪會做咯。我唔希望會繼續 short 落去咯。咁 short 對於我嚟講係違反我嘅意願啊嘛，咁我咪唔做咯。所以我哋要揾 long 嘅 set 咯。咁最簡單 long 嘅 set up 呢時候，其實你就會揾 long 嘅 set 咯。咁你就自己可以用翻啲 ICT 上面嘅嘢，就係譬如你見到一個呢度就譬如一個 liquidity sweep，頭先呢度 react to FVG 啊呢一個地方。頭先呢個地方 react to FVG，跟住一路都穿唔過，可能掂到 CE 啊，咁下面之後你咪揾佢個 IVG 咯，有冇 break of structure 咯？有㗎，你咪做 long 咯。TP 擺邊度其實都係 set 一啲位有機會有阻力啦，譬如 value area low 啊、high volume lots 啊、high volume lots 呢啲地方啊。咁但係之後你判斷完大環境之後咧，其實你就可以用 footprint 呢啲位入場啦。Footprint 嘅話，其實最簡單都係你要分辨到究竟邊一邊係掌握緊個力量啦。咁其實最簡單你就係直接睇 footprint 啦，或者就係你要睇呢個即係 cumulative 成個數據係點樣啦。即係講緊某一啲情況下，究竟邊一邊係攞緊 control 咧？究竟個 delta 係點樣咧？咁就最明顯就係譬如呢一支啦，你見到最明顯你就要分得出有冇啲absorption 之類嘅。咁 absorption 簡單啲嚟講就係譬如價格推到落嚟呢一個時候啦。32、44，我哋 expect 價格係繼續落去㗎嘛，但係冇，佢收嗰支 candle 咧係收咗喺呢兩個 sellers 主動 sellers 嘅下上方啊嘛，咁收咗情況下就係簡單啲嚟講就係呢啲 sellers 俾人困住咗咯，佢哋冇辦法，即係冇辦法攞到 profit 啊，因為佢哋攞 profit 嘅唯一方式就係價格推落去啊嘛，但係佢哋冇，佢哋俾人 trap 住咗，所以簡單嚟講價格之後就會推上去啦。咁你見到呢一支 candle 好明顯嘅就係109，咁好明顯就係我哋講嘅 delta 就放大啦，正數放大，咁我 expect 之後有一個繼續上升咯，繼續上升咯呢一段嘅趨勢。咁簡單啲嚟講就係 footprint 就係呢一個用法啦。或者如果你有本身有用開一啲 footprint 相關嘅 platform 啊，即係 ATAS 啊、Sharia chart 或者你哋自己用開 deep chart 嘅，咁其實你自己可以開一個range chart 嚟睇啦。咁其實就係簡單啲嚟講，就係你 identify 到邊一啲 zone 啊，譬如其實好簡單嘅，就你最主要專注嘅位就係聽清楚啦，最主要你要關注於 buyers 同埋 sellers 係 being awarded 定係 being trapped 咯。簡單啲嚟講，就係究竟買方同埋賣方係俾人獎賞緊啦，定係俾人困住咗咯？買方即係 buyers，如果佢哋俾人獎賞係咩啊？隨住呢個價格推動，簡單啲嚟講，呢度就有45個 order 主動 buy 入啦。佢哋俾人獎賞嘅意思就係價格繼續向上推咯，咁佢哋咪可以 take profit 咯。如果啲 buyers 俾人 trap 住咗係咩意思啊？Not awarded 係咩意思啊？簡單嚟講咪就係 buyers 喺呢度，但係價格俾人推咗落去，我哋 expect 價格就會繼續 push 落去咯，因為佢哋俾人 trap 住咗，佢哋被逼要 stop out 或者 hit stop loss，咁啲 order 咪繼續 fill 咯，呢個情況咪跌得更加誇張咯。另一個情況就係 sellers 啦，咁 sellers being awarded 就係咩啊？就係佢呢度有103、100，咁其實呢一支 candle 都可以講埋 trapped 係咩意思？就係我呢度本身 sell 噶嘛，我哋 expect 價格推落去，但係佢冇，佢失敗咗，所以
呢個時候佢哋咪俾人韞住咗咯，佢哋冇辦法，佢哋做嘅嘢就係平倉咯。簡單嚟講就係可能佢食唔到呢個波動啦，60幾呢度食唔到呢個波動60幾蚊，上到嚟80，佢被逼平倉，咁呢個咪 being trapped 咯，或者 being 你可以話俾人清算咗咯。咁但係 sellers being awarded 係咩啊？就係譬如呢一個 sellers 啦，呢一個位。佢 being awarded 就係價格繼續 push 落去咯，繼續 push 落去咯，push 到呢度佢可以 hit TP 咯，咁咪 being awarded 咯。所以你要喺幅 chart 度好明顯就係你要揾到邊一個價格位係有主動買入、主動賣出啊。咁你用 range chart 呢啲，或者你用啲 indicator 可以主動 show 晒啲數據出嚟，咁就更加好啦。一切都可以解釋嘅，就係點解呢一度會跌得咁嚴重咧？就係簡單啲嚟講，就係有兩個情況啦，buyers getting trapped，或者係 buyers not awarded。跟住 sellers step in 啦，呢個情況，sellers 入咗呢個市場啦，之後咩啊 being awarded，所以繼續推咯。呢度又有咩啊 buyers 又 trap 咗，所以價格咪繼續推落去，繼續推落去咯。呢個情況就解釋得好好啦，即係點解價格會一個好短時間內嘅波動，就你其實所有嘢都可以揾翻個背後原因出嚟嘅啫。譬如就係點解呢一個位係會上去咧，反而唔係繼續落咧，就係呢度有 buyers 啦，trap 咗一陣，結果呢度有 sellers 想主動推落去啦，但係失敗咗，呢度上翻嚟。落翻嚟呢度夠唔夠佢哋 hit TP 咧？好明顯唔夠啦，得幾十蚊啫嘛呢度。跟住之後咩啊？有主動 buyers，有主動買家入咗嚟呢個市場，咁啊繼續 push 個價上去，所以反而呢一個 sellers 會變咗 trapped 嘅 sellers 咯。呢個 buyers 係 being awarded，呢個 buyers 都 being awarded 啦。結果呢度咩啊？buyers 又 tap in，being awarded，being awarded，直到呢度先俾人 trap 住咗。所以呢啲 range chart 嘅波動咧，都好直觀可以解釋到俾大家睇，就係點解價格短期內有嗰啲咁尋常或者咁你話可以話 consolidation 入邊嘅波動。咁冇呢啲 chart 都唔緊要，咁其實你嘅 footprint 都可以睇得出啦，就係譬如呢啲情況，你要 identify 到 absorption 啦，譬如咧呢兩個 sellers 好明顯俾人韞住咗啦，就係因為呢度有一個好強勁嘅上升啊嘛，咁我哋 expect 價格就會繼續 push 上去咯，佢哋咪知呢兩個咪俾人被逼平倉咯，呢啲價格位或者一啲高點即係高位買入，結果就俾人困住咗，譬如呢度咯，有兩個俾人困住咗咯，因為佢 expect 呢一支 candle 係 positive delta 嘅情況，呢度有咁強勁 bias，我哋 expect 係向上咁你支 candle，但係佢向下喎，簡單嚟講咪佢 being trapped 咯，佢俾人困住咗咯，俾人困住咗嘅情況下咪繼續落咯，繼續落咯，呢度有 aggressive seller 主動買出嘅情況下，咁咪價格繼續 push 落去咯，push 落去咯。咁就繼續 push 啦，push 啦，push 到 push 落嚟，就係直到邊度啊？頭先我哋講咩啊？就係呢啲 sellers being trapped 咯，俾人韞住咗咯，所以價格咪 push 上去咯。呢度 aggressive buyers，呢度 aggressive buyers 咪買翻上去咯。所以其實呢啲嘢都好清楚咁解釋點解價格喺一啲 range 入邊會咁嚴重，或者就係一啲突破 breakout trade 嘅時候會浮動得好誇張咯啲價格。因為好多 buyers 或者好多 sellers being trapped，或者好多 buyers 或者好多 sellers being awarded 咯，所以呢樣嘢就係其實你唯一做嘅嘢，其實即係對於我嚟講，暫時仲學緊 order flow 呢樣嘢，其實可以做嘅就係你要 identify 到成個大環境係咩。咁好明顯今日就係 long 嘅 day 啦，long 嘅 day 啦。咁之後我哋咪睇有冇一啲主動買入嘅人 being awarded，或者有冇啲 sellers being trapped 咯。有嘅時候我哋咪 buy in 咯。譬如呢度你見到講緊就係呢度有兩個啦。咁呢啲打緊交嘅情況你就唔入啦，因為我哋未分辨得出邊一個 being awarded 或者邊一個 being trapped 噶嘛。所以呢啲情況就係最簡單，你用 order flow trading 得兩步嘅啫，分辨到個大環境出嚟啦。跟住就係揾一啲 entry point 咯，entry point 就係呢一啲情況發生咯。所以呢度就希望幫到大家啦。咁有咩問題再喺 IG DM 我啦，或者 Discord DM 我啦。咁或者 comment 你可以問問題啦。咁我都會盡快覆啦。希望大家之後賺錢越嚟越順利啦。係咁先啦。